好多人都會問，究竟神會唔會其實就係外星人呢？打開創世記，你會發現一個好惹人深思嘅細節，神竟然用我哋嚟稱呼自己，唔通神係一班住喺 UFO 上面嘅外星人？基督宗教嘅解釋話，我哋係指三位一體，呢個講法大家都聽過，但老實講，真係諗爆頭都諗唔明喎。有人將三位一體比喻成超越我哋空間嘅存在。想象下，我哋好似坐緊船，望到海上面有3座冰山，以為係3個獨立個體，但當你潛落水底，先發現原來3座冰山底部係連埋一體㗎。喺啟示錄入邊，神咁樣形容自己：我係 Alpha， 我係 Omega， 即係希臘字母嘅第一個同最尾一個。神嘅意思係我係開始，亦都係終結。咁係咪即係話神係一個超越時間嘅存在，甚至乎唔係我哋一般理解嘅外星人咁簡單，而係一個我哋現有物理概念解釋唔到嘅存在呢？無論你信啲咩，就當係一個思考遊戲。呢個諗法都幾 mind blowing 喎。